哇沙，哇沙哇沙，哇沙哇沙。Hello， 大家好啊！又翻到嚟哇沙哇沙，今日有我 Emily 啦 Daniel， 同埋我哋有一位嘉賓喺度啊，佢係子瑜啊！大家好，大家好啊，真係 Hello 哇！點解我哋會請佢上嚟呢？其實我哋都好多淵源嘅，我哋呢個三個人。有咩？你有咩淵源啊？我有啊，我有淵源㗎。喂，講咗你先，因為你識佢先嘅。你哋係點樣識㗎？其實我同佢都係見過一次，見過一次嘅咋，其實隔咗5年，我哋都係5-6年咯5-6年都係見係啊過一次嘅咋。有一次我就去呢邊嘅活動啦，活動係啊係啦係啊係啦。咁然之後我就嗰時佢就記者嚟嘅，係咁佢就訪問我對呢個活動有啲咩意見啊，未來嘅動向啊之類嘅嘢。但係點解就咁一個咁簡單嘅訪問，你哋會真係之後有聯絡？我都唔知喎，點解會唔係我咁嘅咧？見佢整飛機啊嘛，哦，我覺得佢好型啊，整飛機。唔係哦真係㗎嘛？係啊，你講多次，你大聲啲望住我覺得鏡頭。整飛機好似好型咁，我唔係你講，我覺得你好型。我覺得你好型啊！佢最恨聽呢句嘢㗎啦，係你早講啊！講多啲啊，錄咗佢先，每朝8錄點鐘音打俾你講一次。我幫你剪出嚟做 reels 㗎啦。鬧鐘嚟嘅呢個。跟住就到我啦，因為我識佢呢，我今日係第一次見佢嘅，其係啊，實網友嚟嘅。係網友嚟嘅。咁我識佢呢，就因為我都唔記得啦。總之嗰陣時我係想要一個銀包，一個皮嘅銀包。嗯，咁佢你周圍問人拎啊？唔係啊，我見佢係整皮，啊，跟住我就好想叫佢幫我整一個綠色嘅銀包。咁好多人整皮嘅，我係咪出過一個 post 啊？應該我唔記得啦，好似應該係嘅。係啊，好似係。總之我嗰陣時唔係識好多人整皮啊嘛，喺網上面。啊咁我見到你跟住你又 message 咗喺度話，其實我開始想搞班㗎啦，點點點啊！但係最後就冇咗件事啦。呢件事已經3年啦。交條命，我好多計劃咧，啲班啊都係俾我老婆否決晒。哦，原來係老婆賴老婆嘅，最後真係真係佢覺得哎呀呢度溫哥華冇人需要呢啲嘢㗎，佢話溫哥華冇人需要靚㗎，即係你真係攞㗎個背心膠袋，總之唔漏都可以出到街㗎。又即係你講起溫哥華嘅審美，我哋之後都係仲有真嘅好多嘢講嘅，其實。但係我哋今日請你上嚟呢，你嘅身份又唔同咗啦。但係今次其實唔係你，我邊個揾你㗎？其實係咪揾我嘅？係監製就揾你話想同你做個訪問，因為佢嗰一日就見到你喺 Threads 嗰度 po 咗一條片，係即係嗰條片我都睇咗，係好特別嘅。嗯，佢係喺呢度加拿大整床褥咯好，似好多機器又轉下又成啊，係啊好係我都覺得好有型嘅好高科技咁樣喎，好似。嗰件事係點嘅咧？其實我主要我係做木工嘅家私嘅，我係上年開始嘅。咁我一路都有啲，即係其實我之後先講點解會做木工啦。係總之床褥嗰一邊生產咧係我嘅合作伙伴嚟嘅，哦，係啦，合作 partner 嚟嘅。咁我哋大家都好無私嘅，即係佢出雞我出豉油，咁大家一齊睇下咁有冇呢個市場可以。你嗰個豉油係乜嘢？佢嗰個雞係乜嘢啊？佢出做床褥嗰邊嘅技術，我出做所有木工等先，嘅技術。我想講一講你公司個 scope 係大概係啲咩？即係有啲咩 product？我主要做任何嘅木做到嘅嘢咯，你要太空船都整到隻俾你嘅，哇，真係㗎！係，但係木上就要一隻到木上到太空嘅。係冇錯。跟住但係係啊，所有木工嘅無論商業嘢啊，嗰啲收銀櫃啊、貨架啊嗰啲我都有，嗰啲都有接過咯，都本地嗰啲公司都有。啊，又好彩喎，又接得到有呢啲單做。其實而家越嚟越多人對家私嘅要求好高，我覺得，尤其是而家多咗香港人過嚟呢。我見啱啱過嚟嗰啲香港人係話呢度啲家私好渣咯，跟住要喺第二度訂翻嚟。係啊，一係你得，如果你要平嘅得啫嘛。係啊一係就好貴咯，你出一係 guest 係啊， town 你冇中間嗰段㗎，係啊冇中間嗰段㗎。一係你就去係嗰啲 level 2-3千，兩三千算平咯嗰啲。但係其實我想講嗰啲2-3千咧，都唔係即係唔係本地做㗎，哦都係東南亞做嘅。其實好多都係咁你就真係全部係本地做，我做㗎嘛，我喺呢度㗎嘛。即係冇任何一樣嘢係喺出我冇啊，我暫時邊。冇啊，我暫時冇。幾多錢到啊？其實3000得唔得啊？梗係唔使睇做睇咩啦豐儉由人啦，睇下咩料啦。因為你整呢啲嘢用軟木又得，實木又得，或者嗰啲 plywood 又得。即係成個過程都係你一手包辦嘅。
係啊，得我啫嘛，同我老婆啦。咁有冇得可以介紹下嗰個流程係點樣？嗱，嗰個流程其實我覺得我做耐咗之後咧，其實我好奇怪喎，唔知點解曾經有個客咧，佢俾過一個嘅款我，叫我做一樣。佢 send 翻條 link 俾佢，你自己喺呢度買啊，thank you。我做過一個同模一樣㗎，但係點解咧？因為佢話個膠做嘅，唔係佢嗰啲粒嗰啲板咧，你記得以前做一螺絲，你一鬆咗嘅時候，入面就碎晒啊，你再上唔翻㗎啦。借揸板。咁佢想問我做一個係實木嘅，佢拼嘅唔緊要，佢淨係想搬屋嘅時候可以拆翻再重新組裝過啫。咁我就諗啊，原來有啲人都市場幾好。係啊，原來佢又唔係即係為咗個款咧，即係款其實佢哋係 OK 嘅，但係佢哋係唔中意只可以安裝一次咯，即係第二次就會移環保人士嚟㗎呢個。係啊，呢個都係我唔中意嘅原因嚟㗎，即係你搬幾次屋嗰件嘢就冇咗㗎啦，其實。咁以前可以退啊嘛，以前可以成年退啊嘛。哦，真係㗎，以前可以1年退㗎，以前。你嗰啲退唔退得㗎？一定唔得啦。唔知點樣退啊！但係譬如let's say 我而家 order 一件嘢啦，咁我係咪全部嘢都可以揀嘅咧？即係可以揀木啦，你頭先講。可以，梗係可以揀啦。你 custom 買，新聞唔係咩 custom 買。咁螺絲可唔可以揀㗎？我有冇試過有人咁撩撚去到螺絲喎？係啊，但螺絲就冇啊，冇得揀螺絲啊。因為我成日對嗰啲金屬嗰啲配件好講究嘅，即係譬如嗰啲drawer 嗰啲 handle 啊，嗰啲都有得揀㗎嘛。咁有呢度揀呢？我以為你話嗰啲扣啊，即係嗰啲內部睇唔到嗰啲，我睇唔到嗰啲咁樣，我以為。但係如果見到即係見到嘅見到嘅有得揀，但係我好少話俾佢哋揀嘅，因為你咁多款，你如果 send 一個圖，你點揾俾佢聽？係你又要揾。係啊，即係我通常都係我叫佢揾，俾個 reference 我睇下揾唔揾到差唔多嘅款，只能夠咁樣俾佢睇嘅啦。咁有冇一啲話最有趣啊、最撩楞嘅嘢交俾你做過咧？我已經諗到好多，但唔講得啦。點解唔講得？講嚟聽下。木雕木雕度咁樣。木雕我喺 Facebook 見到真係有一個 Facebook Market 咧，有一個做木嘅木工佬咧，鬼佬嚟，佢真係鋪啲木雕出嚟啊！可以 send 翻張圖出嚟。但係你唔會做啦呢啲。嗰啲係雕刻啦，已經唔係木工啦，嗰啲係藝術家啦，已經。咁你接過最撩撚係咩咧？最撩撚啊！最撩撚，我諗真係嗰個咋，因為佢俾我3個一模一樣嘅款我仲要去翻佢嗰隻，仲要我收咗佢差唔多係嘅3-4倍價錢。呢個好搞笑。佢都 OK 喎，我諗住我以為佢白撞嘅，咁我亂開。跟住佢又俾喎。係啊，我以為係 scam 嚟嘅開頭，但係冇 scam 我唔到嘅喎，應該。係。咁啊，跟住卒之都過咗咯。個老人家嚟嘅嗰個。係啊，呢度好多老人家想做呢啲嘢。係有冇人係要你整一個好靚嘅木工家私啦，但係最後要求油嘅咧？最憎上油漆嘅。係咯。好討厭，勁討厭。勁唔靚喎！即係你用得嗰塊，你用得係真係木，你就為咗佢啲紋嘅啫嘛。係咯。咁你又要揾啲嘢遮咗佢。但係佢又想要實木，咁可能佢想硬淨啲都係嘅。同埋我好討厭，我好憎油油㗎。因為油油隻手好攰嘅。係好乞人憎。同埋佢要一件嘢又要配成桶俾佢。我買少少又好似好蝕水咁樣。係。所以我比較討厭油漆咯。咁不如講下點解你當初會做呢個行業？哇！呢個故事勁啊！咁我嗰陣時買咗屋。咁我搬新屋，咁就想全部家私都換過啦，都買過啦。咁講有一個朋友介紹咗一間賣床褥嘅，就係依家我呢個 partner。我依家做呢一樣上一手咧，其實係一個上咗年紀嘅 uncle 嚟嘅。咁我同佢買，咁我嗰日第一次，如果佢 send 過去個工場啲相俾我咧，我嫌好核突嘅，好核突咯，唔想去。我老婆係逼我去啦，去睇下啦咁樣。跟住咧，係啊，跟住我去到就，原來啲即係咁，其實我本身對手工嘅嘢好有興趣嘅，我本身係有啲呢啲天賦嘅，因為讀唔到書啊嘛，只能夠做啲手工嘢。咁
跟住去到之後就識咗嗰個阿叔啦。咁我話喂阿叔啊，其實我好想學呢啲嘢㗎，你可唔可以得閒可唔可以過兩招啊？咁樣好，你嚟啊，你嚟啊咁樣。我哋真係走去問佢。我真係咁問佢啊，因為我想整好耐，我睇咗好多年㗎啦。OK。冇辦法，你整木工家私呢啲，你對地方同埋工具嘅要求比較多啊嘛。即係你冇可能喺間屋度咁樣一紮塵。你必須要租一個地方，咁你門檻太高啦，門檻好高。咁跟住佢就我就嗰排又想轉行喎。哇！如果可以整木工都幾好，因為我就真係好中意自己一個花時間喺個工場度揼10幾個鐘咁樣。跟住我如果阿叔咧，佢會唔會老咗唔做咧賣咧？跟住佢又真係話真係賣喎，佢真係唔做。你問佢嘅？我問佢㗎，佢真係唔做啊！啱呢一兩嚟就問你賣唔賣鋪啊？但係咧，佢話：哎呀，你早講啊，我賣咗俾邊個啦咁樣。我嗰一刻就頹咗啦。跟住我就唔知佢會唔會有啲咩意外發生都係殺咗佢做咧。跟住有一日佢真係打嚟，喂，佢話唔做咯喎，即係佢原本佢第一個價錢咧，佢話賣俾我咧仲平過之後賣俾我嗰個價錢。即係成所有 equipment 客全部一次過咁樣接手做，咁樣我先至可以叫做又 keep 住穩定嘅客嚟 support 我去由零開始做呢樣嘢。如果唔係你點樣啊？你咩客都冇租個地方做係冇可能啦。同埋你又唔知要點樣運作喎，而家已經做開咁樣幾好。係啊。但係之前嗰個 uncle 其實佢一路都淨係做床架嘅啫，佢來來都做咗幾款嘅啫。咁佢其實佢以前有好多留落嚟嘅嘢咧，我都已經換晒啦。最值得嘅就係佢介紹咗佢啲 partner， 同埋啲客，咁樣先至可以一路 support 做落去咯。即係我覺得呢個故事係哇，即係你愛回家都做唔到，好犀利啊！咁巧合咯，完全係天時地利人和。係啊，但係超痛苦，其實啱開始。點樣痛苦啊？有咩辛酸事可以講下？有啲痛苦啊！一來啲體力勞動嘢啦，體力勞動嘢係咁大家都嘅知辛苦啦。同埋第二就係我初我唔熟啲尺寸咧，我做錯好多嘢。係咪因為由即係 metric 轉？係啊，由寸由 cm， 即係我以前香港係睇 cm 睇 mm 㗎嘛，呢邊全部都睇寸，全部都係分數嚟㗎。係啊，超討厭。但係其實我已經變咗全部睇寸啦。而家啲人同我講 mm 我都覺得好奇怪，我都唔得啦。但係其實 MM 係準好多嘅，日本仔都用 MM， 日本仔用 MM 嘅，係啊，所以開頭做錯好多單㗎，都有一段時間。點解張牀係張台咁細？整咩隻倉鼠啊？開始做模型啦，跟住1:24，係啊，所以開頭就我頭幾個月都想放棄過㗎，頭幾個月放棄嘅，但係咧跟住又因為我以前做 Fairchild 嘅，跟住有啲人朋友介紹，喂入面有一個有啲整舞台劇嘅 props 喎，我話呢個幾好玩喎咁樣，咁又成個 project 接咗嚟做啦，咁啊好彩又順利過得關喎，即係我係完全乜都唔識㗎，大佬，我都係所有嘢都係 YouTube 學翻嚟㗎，即係 professor YouTube 學㗎，全部都係。但係舞台劇如果你做咗一次，你就可以做第二次㗎啦嘛，即係你有呢個 reference 嘅話，係咪啊？其實係唔係我有少少亂，係咪舞台劇？因為用你間木工廠嚟做舞台劇嘅嘢，成個景咯，搭個景咯，OK，樓梯啊，跟住道具啊，係啊，要游晒成個，總之成個佈景都要搭出嚟咁樣咯。我之前有諗過做呢樣嘢㗎都，即係因為我好中意舞台劇，跟住我嘅技能就淨係即係 painting，咁我覺得但係咗又。係啊，但係整啊，即刻整啊！係啊，你唔中意 painting，我可以幫你 painting 啊！我哋有合作咯。你唔止 painting 咁簡單喎，你仲要係畫上你 illustrate 埋。我哋可以 collab 㗎。好啊 ，Emily crossover。而家又喺度宣傳。OK，呢個記住下，呢個係啊，好啊，你記得揾到我3年嚇。得，放心，冇問題，冇問題。係啊，咁跟住點樣先至去到床褥咧？又淨係木工？咁我識我嗰個，因為我交床俾佢。咁跟住佢就跟住去嗰邊做床。其實咧床褥呢件事，我係覺得幾神奇嘅。因為其實床褥可平可貴噶嘛。你去咩啊嗰啲咧，喐啲2-3千一張噶嘛。但係咧呢度咧好多客嚟揾我買床褥咧，
嗰啲阿婆都係上咗冇80歲咁老嘅50-60啦，全部都係瞓 sleep country 瞓到條腰好痛。係啊，又或者2-3年已經中間 lift 咗落去啦。你啱啊！呢邊啲床褥係極腍嘅咯，唔知點解。唔知點解。跟住即係最硬都好腍。係啊，係啊。跟住就其實好多都係因為瞓唔掂鬼佬床褥，跟住過嚟先至揾到我，即係深烤啦嚇。因為其實我床褥廠嗰邊咧嗰個 partner 其實佢都上咗一定年紀嘅咧，佢哋唔識我哋呢咁後生嘅 social media 嘅，係啊，佢哋淨係得啲可能嗰邊啲屋企人啲細路仔做下啲小紅書啊嗰啲，但係佢哋唔係做得好大嘅。咁我同嗰邊嗰個 partner 傾過咧，原來其實佢話嗰啲床褥咧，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因為佢直情絕到佢係劏開咗張床褥嚟睇入面個結構喎，其實係唔值咁嘅價錢嘅。哦，係啊，即係其實好多香港人嚟都係劏嘅咋。咁你嘅床褥係有啲咩咁特別咧？即係同呢啲其他床褥唔同嘅地方？嗱，我覺得嗰個特別係佢穩定。我覺得佢去呢一度，因為唔講唔知啦，床褥咧，如果你喺第二度入嚟呢度床褥咧，即係點解呢度咁多床褥都係 Made in Canada 咧？原來入口床褥係要俾到一個好貴嘅稅嘅，所以點解嗰啲香港嚟嗰啲起標都要1,200-3蚊張？但係其實係主要係個稅，咁佢哋就，但係因為你呢個有品牌啊嘛，有品牌嚟到香港就點都會有人買㗎啦。瞓慣啊嘛啲人，係啊，啲人瞓慣嗰啲一定冇死啊嘛，係啊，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唔一定淨係呢個品牌嘅啫。其實我想做呢樣嘢好耐㗎啦。既然有廠做，我自己又可以做木工，所以我一路都想做一個喺呢一度做 brand 好耐。由細到大都想做床褥嘅，呢個好搞笑。想做 brand， 我係想做 brand， 想做一個特別嘅人啊。係啦，我想做品牌好耐㗎啦。但係你點樣整到佢特別硬咧？你頭先講話你啲彈弓咯，係唔同嘅彈弓。係啊，同埋佢有層嘢叫椰棕啊嘛。我唔知啊，你講椰棕其實椰棕係啲天然物料嚟㗎。椰子嗰啲皮，好似有聽過。跟住佢好硬嘅，同埋夏天嘅時候會好涼爽嘅。我好似會有防潮又唔知點嗰啲。即係呢個係你嘅床褥獨有嘅係咪啊？又唔係獨有，都有其他有，都有。以我所知係都有幾間廠有做緊呢樣嘢嘅。但係我想其實可口可樂又係可樂，百事又係可樂，係咪都係個味係唔同嘅？咁咪即係你賺唔到全世界嘅錢㗎嘛？你揾到你嗰個品牌，你揾到中意你嗰一紮 fans 就得啦。你應該已經圈咗我媽做粉㗎啦，因為佢對床褥好有要求啦。跟住嗰陣時我哋嚟溫哥華啱啱搬過嚟嗰陣時，我哋睇咗好多間床褥公司，都揾唔到一間係賣硬嘅床褥。跟住最後揾到一張1001張，但係嗰間公司係將佢擺咗喺門口咧，跟住700蚊賣咯。跟住我媽就走去望一望，哇！呢張 perfect 啊，好硬啊，但係冇人要嘅咯呢度。係啊，但係而家越嚟越多亞洲人嚟，即係頭先係講緊嗰樣嘢咯。即係我覺得香港人係好中意瞓硬嘅床褥嘅，因為我由細到大都係瞓嗰啲，又係。其實我初初唔慣㗎。你都唔慣？我唔慣乜嘢啊？我唔慣太硬啊。因為我中意打側瞓啊。打側瞓咧，瞓到呢個位咧，內扣。係啊，但係咧攤平瞓又好舒服喎。攤平瞓又好舒服喎。所以我都係瞓咗一排先覺得都係冇咁攰嘅。瞓醒冇咁攰嘅。即係會好似，如果你瞓腍嗰啲，第二朝好似俾人打咗一鑊咁樣。係啊。咁你啲床褥係咪又有得 customize 㗎？有，即係軟硬度全部都有得 customize。係。你有冇接過一啲好奇怪嘅床褥？有啊 ，L 型咯。咩？L 型床褥。L 型啊，即係因為佢想佢嗰個人咧。擺 K 房㗎。唔係啊，佢嗰張床褥佢係想俾佢，好似嗰個佢工人瞓啊。跟住咧，但係咧佢嗰一個角落，佢嗰一間房嗰個位咧，唔係 L 型啊，即係咁樣把攤平 L 型啊，因為佢想 fit 落去嗰間屋個角落頭嗰度啊，係啊，要 fit 到咁樣咩？係啊，佢想 fit 到，我唔知點嗰個有咩用，擺 iPhone 啊，我唔知啊，呢個都係好奇怪，呢個都好奇怪，佢連埋你個床架都要 L 型喎，哇！但係呢個我好似冇接得成嘅，因為我覺得咁騎呢我亂報啦，報咗幾次。佢可能係諗住瞓2個工人啊，即係一個打直，一個打橫瞓啊。呢個侏儒嚟嘅。係啊，係啊，呢個又係超騎呢。想跳翻出嚟啲啦，我想問你而家對你而家嘅業務咧有啲咩期望啊？你未來，即係你而家
大概做咗幾耐度？做1年，哦，咁都唔係好耐啫喎。唔係好耐㗎咋。我嘅業務期望啊，我想喺度有個牌子賣翻出去咯。即係呢度有一個即係喺溫哥華香港人做嘅牌子賣翻去第二度咯。我會想係咁樣咯。依家 so far 都係 local 市場最多。係啊，因為我覺得啱開始啊，點樣講都係。同埋得我一條友，一年好短時間。大佬影嘢又係我，剪嘢又係我，graphic design 又係我。即係全部嘢都係你做，而家個工廠入邊得你一個啫。都有 part time 嘅。OK，但係 part time 都係鋸下木，幫我鋸翻全部同我鋸16寸，咁佢就全部同我鋸200條16寸咁樣咯。但係啲 marketing 嘅都係只能夠自己做翻，自己識啊嘛。係，但我見到你嗰個市場會越嚟越大咯，因為以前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咧，譬如搬親屋咧，就係成日就揾你呢啲人去幫我哋做家私，因為呢啲人係啊，我呢挺人，即係你呢啲識得做木工嘅人，sorry。咁因為香港嘅屋好細啊，所以你每一次想買家私又買唔到啦，一定要揾人整，跟住 fit in。跟住你而家見到溫哥華嘅市場，我覺得呢度個 trend 都開始係啊，所以我就係話你真係 studio house 嗰啲，而家係你發展嘅時候啦，你知唔知啊？係啊，其實Bridgeport 咧有一間叫 Alot 㗎，唔知你有冇印象？綠色嘅叫 Alot，佢係香港公司嚟嘅。哦，但係咧佢係賣好多啲日本牌子嘅細 size。佢都係啱，因為我同佢嗰邊個負責人傾過，佢都係試緊呢邊呢個市場，但係都我以我所知都未係好受歡迎。佢自己做定係佢喺日本買翻？日本嘅拉又有，或者東南亞拉都有。哦，咁佢都係買翻嚟啫，但係你自己係咁，佢係買翻嚟嘅，係買翻嚟嘅。即係意思係話唔止我一個試緊呢個市場。但我覺得會嘅，因為啲屋真係越嚟越細。係啊，而家嗰啲擺唔到嘢㗎。即係你只能夠可以啲細細嘅，其實好悶嘅，其實好憎㗎。我最憎就係砌20年都係咁嘅樣。咁你而家全屋嘅家私都自己砌咯？70%啦。哦，好犀利喎！你最滿意係建立一個家都唔容易啊！真係唔容易。佢要用咗1年時間嚟建立一個家。喂，都唔係嘅，都冇咁誇張，因為我依家住嗰啲 apartment 咧，其實本身都好多嘢，你都可塑性好低嘅。其實依家新嗰啲 townhouse 同埋 apartment 可塑性都好低，即係我唔知你有冇去睇過嗰啲 presentation centre 咧，一樣啊！佢全部佢都預晒你擺乜嘢嘅，你都冇乜可塑性嘅。係啊，佢遲啲就買地起屋㗎啦，因為佢好唔滿意呢度啲屋啦，已經有。唉，溫哥華係一個又好中意，但係又好討厭嘅地方。點樣咧？講嚟聽下。即係天氣，即係讚先啦，天氣梗係無敵啦。但係作為一個中意靚嘢嘅人喺溫哥華係好辛苦。係，我都有覺得係咁。即係你有時都唔知着件衫俾邊個睇。一來啦，二來好似呢度，即係呢度就算你幾有心機去做一樣靚嘢咧，好似冇人會 care 嘅。即係你最好就白紙黑字俾我睇呢間係做啲咩服務，幾多錢，其實佢哋就 OK 嘅啦。即係呢一樣嘢令到我覺得好泄氣嘅。係啊，特別係我啱去香港翻嚟，去完日本翻嚟，你會覺得係啊，我哋都係。但係我覺得有樣嘢你可以帶個潮流出嚟嘅。哇！有冇人做到呢樣嘢啊？實有㗎，你啲 street fashion 全部都係1-2個 iconic 嘅人物帶出嚟嘅啫嘛，其實。係，我覺得而家越嚟越去翻，即係翻轉頭咯個潮流，即係我而家越嚟越見到好多人就係喺呢邊開始賣翻啲手作嘢啊，手工衫啊，跟住又興翻。呢個冇乜選擇啊嘛。你話你女仔買衫有咩選擇啫？冇㗎，真係。唔係咯，都係 Aritzia，係啊 Orange，係 Zara，Lululemon，係啊，一出都係貴啦，買唔起啊，買唔起真係。咪咯，真係得呢幾樣嘢。所以其實而家啲人開始掛住有人幫你整衫啊嗰樣嘢。同埋啲人會想要啲 product 有 personal touch 嘅，我覺得呢度。所以我 custom 木工都會有市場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呢度你住，你同你嘅行業同食住行有關咧，都唔會餓得親嘅啦。係啊，必須要食住行。同埋我覺得我聽咗咁耐，我覺得佢最勁個強項咧係佢好唔怕問人嘢咯。係啊，即係佢全部而家合作嘅關係都係問翻嚟嘅。
佢面皮幾厚嘅喎。係咯，真係面皮好厚，即係 let's say 床褥又係問翻嚟啊。跟住佢頭先話咩 unlock 嗰間公司，我未聽過啦。跟住又走去問人哋你而家個業務拓展成點啊？你生意點啊？做唔做到？要學習下呢樣嘢。呢個幾勁我覺得。唉，其實我唔怕醜嘅，除非你都走咗，佢都唔知。就算你係如果你柒咗嘅，你都走咗，佢都唔知你係邊個㗎啦。我唔怕面懵嘅，從來都。你有冇覺得呢個你嘅人嘅 personal 嘅 trait 會幫到你個業務咧？暫時我覺得幫到幾多㗎。係。我係點樣講咧？我係嗰啲人，即係譬如嗰嚿嘢俾人哋食到個口入面，我都要掹翻出去嗰啲人嚟嘅。即係譬如我啱啱嚟到，我租第一間屋，超平。跟住咧，但係我遲咗嗰條友幾個鐘去。跟住佢租咗，跟住我同嗰個屋主我話：喂，你我總之我有辦法令到我去攞嗰條友攞翻個訂金嚟租。係啊，因為我扮嗰間屋主個屋企人。哎呀，因為咧有啲急事啊，因為我阿婆咧要急住用住翻呢間屋啊，真係唔好意思，可能我要過嚟攞翻訂金，佢又真係俾翻我。佢係一個不擇手段。我真係揸車出去攞翻個訂金，仆街仔嚟㗎你。最後訪問最尾係話佢係仆街仔。嗰個生意佬都係咁撚樣啊！同你包租婆佢，你有本事你攞得翻個訂金，我咪租俾你咯。好咁啊！點解我而家都懷疑頭先開頭嗰啲古仔係咪真作嘅？全部作殺鬼咗嗰個老細啦，已經仲喺車尾啊！而家我傷咗佢落個床架度啦。唉，係啊，即係冇啊！我覺得即係做咗30幾年人，我覺得冇膽就係最蝕水啊，最蝕底啊！有乜所謂？真啊，呢個係咪先？係啊，我好需要呢句説話都。即係你要試下咯，試下咯，試完冇死嘅，唔犯法咪得咯，真咪咯，係咯，都真係唔犯法嘅。搶咗租，搶咁樣搶翻個租盤嚟租，應該唔犯法嘅話咯。係啊，呢個大把人做更加多啲唔知乜嘢啦。呢啲好小事啫。咁我最想問你一個問題啦，就係你自己最 proud 整過一件嘅家私係咩嘢咧？喂，要啲時間諗下喎，可能真係㗎，全部都好 proud，因為全部都唔真係係啊，佢好高要求。因為我唔知嗱，可能你畫畫嘅人都係啦，你永遠都覺得自己做嗰樣嘢硬係，即係你可能你製作嘅過程，哇係咁追佢，哇好正，係咁喺度摸又成，但係到做完出嚟硬係好似係冇咁俾人睇咁㗎，係做完嗰一刻已經唔得咁樣。係啦，但係其實已經好好㗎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做創作咧冇得完美嘅，我覺得你已經好好㗎啦。係啊，但係冇辦法㗎啦，我都係會覺得，好似唔係好夠膽俾人睇咁樣。咁俾人讚得最多啊 let's say 你自己真係好難講嘅。俾人讚得最多啊，我覺得係凳咯。邊類型啊？即係 stool 咯，即係因為我成日我都有見過。因為我多碎料啊嘛，咁咪一紮碎料咪整啲凳仔咧，踎喺地下屙屎嗰啲凳仔咧，即係細個你坐喺地下你要托起。我真係唔係坐馬桶嘅，唔係咁我凳嘅。咁我整定一張俾我仔第時係啊，整呢啲嘢，即係我全部我覺得會 part of 嘅都係啲無聊嘢咯。全部都係無聊嘢嚟㗎 ，part of 嗰啲。咁你可以開一條 line 係賣無聊嘢。係啊。同埋即係你又接觸一個新嘅行業，就又識多啲嘢咯。又識多啲嘢咯。即係譬如好似我依家覺得暫時依家啲即係啲客人嗰個盲點就係佢以為實木就一定好，硬木就一定好咯。但係其實硬木係好，係可以翻身可以重用。但係如果你要去到有 long lasting 嘅條件嘅話，其實係要去到合成好貴。因為嗰個後製好緊要，你又要有翻咁上下乾，你又要有足夠咁多層 coating 或者保養佢先至抵受到年月嘅摧殘，會裂。可能要去到係即係起碼都要4-5千起咁樣。但係即係如果你千零蚊買到硬木嘅話，你都唔好買添啦。係啦，即係好多客唔明呢樣嘢咯，而家同埋。邊啲係軟木啊，或者邊啲係 plywood 係黐㗎？其實黐嘅都有黐嘅好處喎。係啊，同埋嗰啲軟木都有軟木嘅好處，因為嗰啲伸縮力強又襟用啲。係啊，我哋好需要知多啲呢啲嘢。好靠你係咯，開埋個 IG page 做埋宣傳。我覺得你要講下啲木有啲咩種類。係啦，教育下呢度嘅人。
審美。啲人成日覺得係 plywood 就一定係 cheap 嘢，梗唔係啦！你 plywood 好 Q 貴一塊㗎，嗰啲靚嗰啲 plywood 咧4尺乘8尺成百幾百蚊一塊㗎，啲料都好貴啊！plywood 即係嗰啲夾板啊，嗰啲夾板都好貴嘅其實。我哋今日都學咗好多嘢。係我哋香港人嘅 community 就靠你點樣教育我哋啦。係啊，我都係靠你哋揾多啲叻人翻嚟做，同埋開多啲公司咯。係啊，同埋要提高下大家嘅審美咯，我覺得。哎呀，審美提高真係好緊要㗎，我覺係得大啊，家整多啲靚嘢啦，大家唔好求其整啲嘢出嚟。同埋你又識拍片，又成咁一次過成個 package 出咗嚟啦。老本行嚟啊，拍片。係我哋最後喺度 tag 翻嗰條片，因為嗰條片真係拍得好好，整床褥嗰條。多謝你咁睇得起我啊！多謝你咁欣賞我。我好欣賞，我有好自己受寵若驚，其實真係㗎，好多謝你上嚟啊！好開心啊！唔係有啲都客套説話嚟嘅。唔係我有啲唔好咁上嚟，因為我爭佢個銀包。好啦，我自己整咗啦，多謝你。係有幾多自己整咗？佢都講咗幾年啦，已經。係啊，算啦，銀包我唔取你啦。如果第日我要床褥，我就揾你買咯。OK。好啦，多謝晒子瑜今日上嚟。好啊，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